各位觀眾、各位朋友，我叫阿祥。呢一節咧就講一講五行嘅金木水火土有相生、相克同埋相合嘅。咁啊，我今日咧就講一講，大家咧就只要咧就把握呢幾個問題學起上嚟咧就容易啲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話五行金木水火土有相生同埋相克嘅。咁啊，天干咧就五行金木水火土咧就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。咁咧就甲乙咧就係屬於東方嘅木嚟嘅。咁啊，一陽就有一陰嘅，其他都係一陽就會有一陰嘅。咁啊，東方嘅木咧就係話顏色咧就係綠色嘅。咁啊，丙丁咧就係南方火，咁顏色咧就係紅色嘅。咁啊，戊己咧就係中央土，即係中間啦，係屬於土嚟嘅，顏色啊係黃色嘅。庚辛咧就係西方嘅金嚟嘅，顏色咧就係白色啊、黃色啊、金黃色咁樣啦。壬癸咧就係北方水嚟嘅，咁啊顏色咧就係黑色啊、藍色啊，佢有相生又同埋有相克嘅。咁啊大家睇一睇啦，嗱呢個圖就咁樣啦，係嘛？相生同埋相克噶啦，咁樣分法嘅。咁啊地支咧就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佢都係有五行嘅金木水火土喺度嘅，亦係有相生同埋相克嘅，有生有克嘅。咁啊就睇下呢個圖啦，咁樣分法嘅。咁樣咧就係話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咧酉戌亥咧就係咁樣嘅。子咧就係北方水嚟嘅，丑咧就係東北咧土嚟嘅，寅卯啊就係東方嘅木嚟嘅。咁啊辰咧就係東方嘅土嚟嘅。咁啊巳咧就係東南方嘅火嚟嘅。午咧就係南方火啦。未咧就都係屬於南方嘅喎，南方嘅熱土嚟嘅喎。申就屬於西方嘅金嚟嘅。酉咧都係屬於西方金啦，一陽一陰啦。咁啊戌咧都係屬於西方西面嗰個戌土，係火，屬於有火嘅，都係有啲帶有少少金氣嘅，但係佢產生好難產生出嚟嘅，要有火能夠克佢咧，就亂咧就會產生出嚟嘅啦。亥咧就係北方嘅水嚟嘅。咁啊北方水咧就係呢個水咧就係細水啦、溪水啦、坑道嘅水啦、河流個山邊嘅水啦咁樣嘅。子咧就係頭先講咗啦，即係話係北方嘅水嚟嘅，咁樣分法嘅。五行金木水火土咧有相生又有相克嘅，咁樣。咁啊有呢度咧就會有相生相合咧，就會有天羅啊同埋地網嘅，分東南西北又四方八面咁樣嘅，咁樣分法嘅，有生同埋有克嘅。咁咧就係話子丑寅卯啊就係四面位啦。咁寅申巳亥咧咁咧就係斜角位啦。子午卯酉寅申巳亥辰戌丑未咁樣，呢三種分法嘅。咁呢三種分法咧就係話亥同埋戌咧就係天羅嚟嘅，巳同埋辰咧係地網嚟嘅。呢度咧就唔好搞錯咗，呢度咧就大家要明白先。
呢一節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各位觀眾朋友收聽收睇啊，多謝多謝。